剪剪冇，我終於揾到你啦！咦？指下先指。哇！咁耐冇見，咁大個女啦，嚟，等叔叔抱下先。你夠膽喐我，我就一棍收你。跟我嚟。哦你嗱，哎會落，痛啊！我再講多次，我唔係你嘅至尊寶，我係花果山水簾洞美猴王齊天大聖孫悟空。見到啲渣，大聖又好，馬騮又好，只要係我嘅意中人，我先唔介意啊！我介意。屌，有得食咪食，豬蛋我極，真仆街。我唔係講過，只要我匿埋眼就可以打機啦嘅咩？渣男！夠啦，我買單同你癲。至尊寶，呀，隻馬騮走事啦！兄弟，之後就交俾你啦。大佬，放心，沙僧你快去發一啲尋猴啟示呢個溫溫人。之後跟我走。至尊寶，你去咗邊度啊？馬騮，你又扮人樣啊？你發雞盲嗎？我邊忽是馬騮啊？之後我近排裝修好我哋嘅婚房啦，我哋結婚啦。結婚？冇錯，麻煩各位長老幫我同子夏做個見證。你分我彩事啊？你啊，子夏，我以後都唔會走嚟，我愛你。哦你好好，有情人終成眷屬。大叔，頭先去咗邊度啊？你條褲俾阿溝走到喎。行路啦你，咁你講。好綠啊！誒，你睇下，嗰個人個樣好奇怪喎。係咯，好似隻狗咁樣喎。大叔，走啦！